嚟緊呢一幕係人類間最戇鳩嘅人挑戰戇鳩盡頭。戇鳩朋友，唔該講啲嘢。屌停咗啦個天花。O K。你幫我哋喐咗個天花先啦。又嚟戇鳩嘅挑戰。我是一隻小小小小鳥。好低能，好舒服啊！我準備一陣間反佢哋落地下。講咩啊？哇！好靚啊！呢度好靚啊！係啊。呢度。而家嗰日見到太陽猛喎。反到先。反艇啊！佢做咩知道危機喎？